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， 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。由於7月可能出唔到超市好物推介，所以就想喺呢一集介紹返我最近喺 Costco 買嘅嘢，然後之後呢，再睇下我上個 weekend 去咗邊。今次終於俾我喺 Costco 揾到龍蝦，一盒裏面有2隻加拿大製造，都幾大隻，已經煮熟咗，可以即開即食。每公斤24.99磅，所以圍返呢一包大約30幾磅到。之後有 Cafe Asia 雞嘅炸物，咁呢佢就話焗12分鐘就食得，裏邊呢就冇講到大約有幾多粒，咁但係呢就個盒呢可以睇到裏邊有4款嘅。睇咗好耐呢，我睇嚟睇去呢都睇唔到呢佢係 make in 邊度嘅。佢嘅網站呢亦都唔 work 嘅，淨係睇到呢 UPS Production Limited 呢係英國公司，裏邊4種 variety 呢都係雞同菜為主嘅，咁其中一個呢就有甜酸味啦、豉油味啦、咖喱味啦同埋椰子咖喱味嘅。不過呢個我就冇試到嘅，咁所以唔知好冇味。佢嘅齋春卷都換咗盒裝，比袋裝多咗5條，價錢亦都貴咗少少。今次亦都見到有來自西班牙嘅天婦羅大盒2 kg， 裏面嘅蔬菜有青椒、紅椒、蘿蔔、洋蔥同埋脆肉瓜，氣炸或者自己炸2分鐘食得。呢個我有買嘅，咁來自泰國嘅雪芭，10.78磅，裏面有8個，咁大約呢就1.35磅一個。泰國製造，裏面有4個荔枝、4個芒果，真係好夏日風情嘅感覺。雪糕杯就係紙做嘅。雪芭我自己麻麻嘅啫，買佢嘅原因呢，純粹因為佢寫住呢係金水仙嘅芒果味道，所以就引起我嘅興趣。荔枝味成分含有25% 嘅荔枝，味道真係似荔枝，一啲都唔假。我覺得荔枝味嗰個唔錯，都幾清新。芒果裏面嘅成分含有26% 嘅芒果，芒果嘅味道呢就似芒果乾嘅味道，但其實呢2杯呢都唔係太甜嘅，所以都唔錯。之後試埋呢個都係泰國出品 Nutty Fruity 嘅泰國芒果軟糖，呢個好大包，一包裏面呢大約有20粒。我自己就覺得包裝袋呢其實係吸引過裏面嗰啲嘢嘅。糖呢就係芒果嘅形狀，一粒一啖，味道呢都係似芒果乾嘅。咁呢外邊呢就有層砂糖，咁所以呢有唔同嘅口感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呢膠膠地嘅，似嗰啲減壓嘅玩具就多過似糖。初時食落口嘅味道呢真係似食緊芒果乾，而嗰個質地呢初時咬落去呢都真係有啲似芒果乾個煙韌。而芒果乾嘅味道呢，係似菲律賓或者泰國嘅芒果乾。咁初時呢，第一啖呢覺得唔錯嘅，但係一路食落去呢，就覺得嗰個質地好膠啊，嗰個質地有啲難形容啊，因為佢又唔係好似我哋認知嗰啲黑加侖子橡皮糖咁硬啦，但係又唔係我哋嗰啲日本糖嗰啲軟喎，咁佢係 in between 呢2樣嘢嘅。咁但係呢，即係我只可以形容呢，真係有啲膠啊。佢味道唔難食嘅，但係只可以講呢，成件事有啲怪。之後到咗今集嘅戲肉啦，我哋呢就去咗 Chop Farm 附近嘅一個藝術展覽。呢個展覽係由2001年 Turner Prize 得主 Martin Creed 舉辦嘅。Martin 最出名呢，就係最中意呢去挑戰乜嘢為美術，好似呢個紙球咁啊！好多人呢會覺得佢係一個垃圾，但係只要你將佢擺喺一個好靚嘅 display 呢，佢就變做 art 啦。今次嘅展覽主題為 Everything is going to be alright。設計者用一啲好大型嘅白色氣球充斥咗成個空間，而佢嘅設計概念呢，就係儘管你眼前嘅嘢係好多不明朗、唔可以預知嘅因素，但係呢，喺從中嘅過程呢，你都可以得到快樂嘅。10年前呢，設計者喺其他英國嘅地方呢都舉行過類似嘅展覽，個主題同佢個設計係好貼切。我發覺每個人入去之前，因為唔知道裏邊會發生咩事，第一打開門呢，你見到嗰啲波波呢，個個都好開心，好新奇。咁個入去嘅時候呢，都係笑晒口嘅。
但係咧原來啲波係會爆嘅喎，咁而我哋玩嘅過程咧真係有幾個波爆咗嘅，所以真係快樂中亦都有危機。但係儘管危機咧，啲人都仍然好開心去面對嘅喎。而呢個會址咧前身係一個教會嚟嘅，但係近呢幾十年咧就已經俾 Camden Town 咧作為一個展覽美術嘅地方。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體驗，可以令到我兩個女兒明白到咧美術係好抽象嘅嘢，你想點都得，最緊要 think out of the box。而呢樣嘢對人生都用得着。展覽費用全免，每次限入場8個人。展覽去到6月29號就完啦。但係呢個展覽呢係逢禮拜3至到禮拜日先有嘅啫。如果有時間嘅，不妨去睇下呢個幾得意嘅展覽啊！由 Chalk Farm 行去 Camden Town 大約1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去伊土啦。去咗呢一間暫時全英國有7間，而有6間都係倫敦嘅韓國街頭小食店 Bunk Silk。呢間連鎖店專打韓國嘅街頭小食啦，例如炒年糕、韓國熱狗、韓國炸雞、飯團等等，價錢大約6磅幾至8磅幾不等。咁而佢嗰2杯珍珠奶茶就最平啦，不過係細杯裝就4磅幾啫。我係第一次嚟食，覺得都幾好食。上網睇呢，喺韓國真係有呢一個連鎖店嘅，而佢嘅味道呢，喺英國呢個評價都係比較正宗嘅。我喺倫敦都試過幾間呢啲韓國熱狗，就覺得呢真係呢一間最好食。薯條呢已經有味粉，所以呢好惹味。年糕同 kimbap 都非常之好食，我哋呢之後再 encore 多一次。英國嘅天氣越嚟越熱，我啲貓日日都攤喺地板上邊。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，麻煩幫我訂閱一下。多謝收睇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